大家好，歡迎嚟到和睦移民律師事務所嘅 YouTube Channel， 有我移民律師 Johnny。今日想同大家講一講話一期3集嘅 Construction Industry 移民到澳洲嘅攻略，具體發生咩事，同埋 Construction Industry 入邊有啲乜嘢工種，乜嘢人可以 apply 同埋點 apply 呢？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啦！嗱，大家都知啦，澳洲咧而家個樓價就一直急升緊㗎啦，咁啊同香港就唔同啦嚇，我哋呢邊就非常之多 project， 就根本冇人做，要令到個房價下降咧，咁都係市場需求，咁唔係話有人為操縱，唔係有高地的價定政策，我哋真係冇呢啲嘅，即係最關鍵個問題就係 supply and demand， 即係社會嘅供求問題。第一個需求多唔多？嗱，政府咧喺打壓樓價呢樣嘢嗰度咧，或者係控制租金呢樣嘢，都已經做咗好多功夫㗎啦。佢喺需求嗰度咧，就將好多臨時簽證嗰啲就斬，學生啊斬，即係之前有啲係讀 Sydney U 都可以俾人拒簽，咁有啲我哋其他嘅合作伙伴 send 翻個簽證俾我哋去做啦。咁當然一開始拒簽嗰張就梗係唔係我哋做㗎啦。佢 Sydney U 都可以拒簽嘅話，佢唔係真實學生。喂，大佬啊，你俾到7萬蚊一年學費你都唔俾啊？去到咁嘅地步，同埋 Visitor Visa 咧，即係你過嚟觀光啊嗰啲，佢都有啲係斬埋㗎啦，唔俾你嚟。呢個喺需求嗰度將臨時簽證嘅人降低咗，然後供應嗰度咧佢都不停增加緊嘅。例如話佢個審批速度盡量加快啦，將好多唔同嘅土地規劃重新改變用途啦，令到低密度變成中密度，中密度變高密度啊，或者話喺圍住個車站附近做 upgrade 啊，跟然後鼓勵嗰邊不停起好多唔同公寓。咁當然啦，你一塊地咁可能1000平方米，你起一棟10層樓公寓，咁你都50個 apartment 啦，你假設係咪 ？For example。咁所以呢啲嘅話就好過你一個咁樣1000平，咁你淨係起到一間屋3房，你可以點啫？係咪？咁而澳洲已經政府呢邊已經做緊㗎啦，但係你出到建築許可批准你去起，你都要有人起㗎嘛。咁所以而家就問題就出咗係冇人起，唔夠工人。重點係缺 construction， 即係建造業相關嘅工人，例如電工、水工、冷氣工，同埋嗰啲咩木工、瓷磚工、細木工，跟住一大紮呢啲油嘅砌磚嘅，全部都要一個不留。我而家講緊呢啲全部都係技術工人，真係藍領工人嘅。咁而呢啲職業咧，最關鍵一樣嘢就係喺呢個全國聯邦嘅189提名嗰度，佢哋係用最低分係受到邀請，65分就可以邀請到㗎啦。唔係啲以前當年護士呼吸 plan， 上一年嘅幼兒教師呼吸 plan 冇晒㗎啦。移民如果你仲護士仲係 early childhood education， 咁你已經過咗呢一陣㗎啦。考慮其他 plan 啦，你 GSM 你 kick 啲㗎啦。唔係做唔到，但係你個分高咗啦。而家呼吸 plan 去到邊呢？技術工人。咁而 construction 相關啲技術工人講咗，咁但係 construction 仲有其他建造業好多㗎喎。我個 friend Gigi 都係做建築師啦，係咪？呢啲全部都係建造業。咁仲有咩？我仲有個 friend 係做工程嘅。亦都另一樣嘢就係呢一紮嘅白領相關嘅專業人士，建築師、工程師，即係土木啊、結構啊呢啲畫圖嘅測圖員、測量師。你睇我哋之前阿梁乜乜咪做測量師咯。呢啲嘅全部都係需要有需求，你嚟都得，但係佢個要求咧係嚴啲嘅。如果我哋講緊打分表嚟講咧，佢要求嘅分數係高啲嘅，冇去到話藍領工人呼吸 plan 咁樣嚟到嘅。咁而家我哋最關鍵都係講翻究竟呢啲工人點樣嚟？如果你從事緊相關職業嘅話，你可以點樣嚟？同乜嘢係一個我哋比較知道係冇可能做到嘅情況，同乜嘢係比較容易做到嘅情況？咁咧嗱，其實技術工人入邊咧有分2種嘅，一種係持牌 licensed occupation， 另一種係唔使揸牌嘅 non-licensed occupation。呢兩個 occupation 咧係完全係有唔同嘅需求嘅。咁我具體同你講一講啦。licensed occupation 咧就係4個職業3類。第一個水工 plumber， 第二電工。嗱，電工入邊有2種，一種係 general 同埋一種係 special class。第三個咩？冷氣同埋冷凍設備技工。呢3個喺澳洲嚟講咧係一定要有牌嘅，係人都知啦，要攞牌啦。嗱，呢個又出現一個新嘅問題啦。澳洲呢一啲工種咧，水工、電工同埋冷氣工咧，佢個持牌係極為之嚴格嘅。我聽到啦嚇，有好多客戶就同我講話，佢哋諗住去英國，咁啊香港攞咗個香港嘅電工牌咧，就去到英國做電工啦。嗱，it doesn't work。全世界任何電工嚟到澳洲要重新做嘅個牌，美國又好，英國又好，新西蘭啊嗰啲啦，唔好同我講話 we all speak English。Doesn't matter。係咪？我哋知旗嘅入邊有佢知旗，唔代表佢啲嘢我哋受嘅，所以呢樣嘢要注意翻啦。水工、電工同埋冷氣工呢3個係叫 licensed occupation。咁首先你要做嘅嘢係一定係要有一個特別嘅 skill assessment， 你做完咗先至可以嚟到你所屬嘅州份咧去換一張臨時牌，而你呢張臨時牌咧係為期1年或3年嘅啫。
呢個臨時牌係俾你喺呢段時間嗰度咧學習澳洲呢邊嘅知識。假設你就算做咗30年電工，你嚟到呢度重新學㗎啦，學翻澳洲嘅規矩，澳洲啲嘢係點樣做啦？有啲乜嘢係需要去處理啦？你個 code of practice 啦，啲線點駁啦，係咪？我唔係做呢啲咯，我唔識啦。咁但係咪？原來做完咗啦，通過測試咧。讀完咗個 course 咧，你先至可以攞到 full license， 先至叫 license occupation。但係如果由移民嘅角度嚟講咧，係冇問題嘅。只要你做咗個 skill assessment 咧，你就可以申請 general skill migration 189、190、491呢啲咧比較容易攞啊。咁當然啦，如果係電工、水工、冷氣工咧，咁直接就65分揸住你就申請189咧，咁就 OK。你冇牌都可以申請嘅 ，OK。只係個 skill assessment 係特別麻煩做，咁後邊有一期特別講乜嘢 skill assessment 同埋佢究竟係點。啱啱講咗係要揸牌啦 ，license occupation。另一個就梗係 non-license 有乜咧？木工、細木工、木工兼細木工，因為澳洲好多樓係木做噶嘛，咁你搭嗰啲 framework 嗰啲木做嘅 frame 個 structure。細木工就係將啲木連埋一齊，係你做呢一範你知噶。同埋啲 tiler 即係瓷磚工割磚嘅，你貼牆嘅同貼地嘅一樣。bricklayer 砌磚工，即係你搭個磚牆嗰啲。drainer 排水工，同埋 gas fitter 你去 fit 嗰啲煤氣啊嗰啲嘅。glazer 切嗰啲玻璃嗰啲啦。solid plaster 批灰工，同埋roof plumber 即係喺屋頂上面做嘅嗰種水管工。咁呢個可能喺香港少啲，因為呢啲係獨立屋係比較多。呢啲咧就全部係 non-license 嘅。咁即係點咧？如果你係要做 general skill migration 咧，咁你直接你申請個 skill assessment 你過嚟咧，你一樣都係咁做嘅，全部65分就搞掂㗎啦。咁而呢啲 unlicensed 咧，你嚟到呢度你打份工咧就唔使證嘅。但係as opposed to 啱啱嗰啲 license occupation 咧，你打份工都要證嘅。但係呢啲係打份工唔使證。但係如果你要自己接咧作 contractor 去做咧，咁你就一定要有證。嗱，如果你接 job 5000澳紙以上嘅 job 咧，咁你就一定係要持牌噶。5000蚊咧就好細嘅。我之前我自己有個 farm， 得閒喺嗰度養，我種橄欖，翻去我個 farm 嗰度裝燈啊，5眼燈，執下收咗5000幾。你睇啲電工幾搭水。呢一啲嘅話就係呢兩種 occupation。移民嘅路徑係基本上一樣嘅。你要行 general skill migration OK 咧，甚至如果你有僱主擔保都冇問題。但係我哋通常就 recommend 你做個 skill assessment， 因為而家嘅話，除非你係 over 45歲，你做 skill migration 做唔到，例如啲189、190、491你做唔到，咁你冇意思你做 skill assessment 係咪？除非你個職業係你一定要做啦，或者你個國籍一定要做，呢啲咁冇辦法啦。咁亦都有其他方向可以令到話你個 cost 平啲啊，快啲。咁唔係真係話完全劃一標準。但係如果你45歲以下，你自己計個分，篤個手指，你都有65分嘅。講英文都吹到兩嘴嘅，因為呢啲 skill assessment 你係有 technical interview 有 practical assessment。technical interview 就係即係佢喺個 Zoom 嗰度同你 zoom 下啦，係咪 ？practical assessment 你可能真係本人唔知飛到馬尼拉啊，唔知飛到邊度咧，係真係本人同佢駁條線睇嘅。Covid 期間就 suspend 咗啦，而家又翻嚟㗎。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有一系列嘅嘢係要做。咁呢啲嘅話，到時專人同你去睇翻，究竟你要做啲乜係會比較好。今日講到咁多先 ，construction 相關而家真係你65分 full cut plan 你就嚟到㗎啦。好多時我哋睇乜嘢係做到，乜嘢做唔到，乜嘢我哋 prefer 去推啲人講話你可以試下咧，係你65分唔止係你189你出一個65分，你仲要睇埋州嘅 cover 嘅政策有冇一個連貫性嘅政策去引入，同埋國家戰略入邊有冇需要先至咁去做，而唔係話喂上個 round 65分得喎，嗱聲去做咯，冇咁簡單嘅呢份工。同埋講得好清楚，最後一樣嘢就係你呢啲咁嘅職業咧，你 at the minimum 如果你要做 skill assessment 咧，你起碼要6年或5年嘅工作經驗。如果你係 license occupation 咧，最好你揸到6年全職嘅工作經驗。如果你係即係話我喺香港我就有個電工牌，我後尾諗住移民嘅，我揸住冇用嘅，因為你冇做過。你要有6年，你仲要 verify 到冇做過唔得，一睇就知你唔掂㗎。但係你有做嘅，甚至話你做過一下嘅，或者你一直做緊，但係唔係去到特別點嘅，都有方法去解決。但係6年佢係計劃冇 formal training， 咁但係好多澳洲嘅 formal training 2年嘅做電工，邊個國家你電工個 course 有2年啦，大佬係咪？喺澳洲咁癲啫嘛，大部分情況你啲 training 都唔認㗎啦，所以揸住6年嘅工作經驗咧，咁你就可以入呢個門檻啦，或者5年嘅工作經驗如果係 non-license， 但係 non-license 嗰啲就容易啲嘅，因為你可能木工啊，咁佢嘅 formal training 同澳洲 formal training 可能又比較似啲咧，係咪？呢啲都有 work around， 但係下一期我哋再具體講翻和睦移民專注澳洲，下期再見。